大家好，我係邱禮濤，多謝你哋嚟睇我們不是什麼，多謝。好正。多謝你哋買票入場嚟支持，多謝多謝。大家好，我係飾演葉姐嘅上邊，多謝大家嚟支持，不是什麼。想問大家睇完套戲啦，會唔會有啲感想或者有問題想同我哋主創團隊分享的話，都可以舉手。已經有啦。首先想問下阿導演，今次拍呢套電影呢，你係諗正面啲嘅定係負面啲先？正面。正面嘅。係正面。最緊要正面啦！如果唔係香港真係好有機會真係出現㗎。所以嘅其實嗰個戲就係話即係希望大家 get 到啦。我哋真係要對身邊嘅人多啲關懷。係啊。即係可以你嘅心情容許嘅時候咧，俾個好啲嘅面口，你身邊嘅人朋友又好，即係咁唔好俾嗰啲嘢積累啊！其實如果你問我咧，即係我個目的係希望大家警惕，唔好有災難發生咗之後，即係大家見到啦，我唔講嗰啲啦。然之後就好多檢討，其實嗰啲問題你之前已經發現㗎嘛咁同埋嗰個我唔想話個戲出嚟有個壞個效果，咁that's why 咧，即係如果有啲在座唔知有冇啲影痴啊、電影發燒友，即係點解阿譚耀文同阿朱柏謙嗰場戲要講到咁明咧？我哋係好想觀眾知道啊！咁嗰啲發燒友會覺得一個導演用對白咁樣講到出嚟係低手嘅，咁我情願你話我低手啦，我希望呢個信息清楚。咁同埋家姐嗰個安排咧，亦都係話你哋如果有人真係一念之差，你會咁咧，其實唔好話殺錯陌生人。可能你嘅至親嚟嘅，都包括其中所以你問我真係希望就係警惕避免悲劇前大家要 aware 呢件事Thank you。其實我頭先我想問嘅問題同啱啱導演都講咗，因為我係幾想問家姐嗰一 part，因為其實佢成個屋企對喺身邊咁差，咁係得家姐對佢咁好，但係就結果係佢親手叫做都叫做親手殺家姐咁。我即係聽咗你嗰個頭先講嗰度，我已經明啦。咁另外我自己